商務頭房地產經紀小林今日介紹俾大家嘅係一個別墅嚟㗎嚇，大豪花園嘅一期單位。而家呢個單位我哋正門對住我哋一個花園面積，中心庭院呢一邊，所以整體一個視野係比較開闊啲嘅。咁你別墅有天有地咁啊，呢個單位呢個花園位置睇得出嚟，而家全部係有加建過嘅。咁你門前可以停2台車到，然後呢個單位咧，你後期就唔需要話去再加建啦。而家呢啲咁嘅單位，好似包括呢個都係花園位置，已經係擴建咗。咁如果原裝咧係比較細少少，房間面積114個平方，原裝3房2衛嘅。咁而家都係改咗一個3房2衛狀態，但係一個廳同埋飯廳位置咧睇得出嚟係大咗好多嘅，即係呢一邊全部都係擴建，1樓多咗間房出嚟。咁沿用咗呢個全部都係花園面積嚟嘅嚇，全部加建擴建咗，咁啊慳時慳力啦。因為原裝咧可能真係比較細少少嘅個單位啊，個使用面積會比較細，但係而家你擴建咗出嚟會慳咗好多心力喺度咯。咁呢啲單位而家採光效果啊，你絕對放心。而家係落雨天啊，整體 OK 嘅。1樓有一個衞生間，咁你睇翻整體呢個1樓位置咧係 OK 嘅，睇翻個空間感嚇。呢度全部都係加建出嚟㗎啦。基本上咁實用面積1樓係去到大概係100平方一個建築㗎。咁啊，我哋2樓呢邊咧，全部都係房間係生活區咯。咁原裝1樓呢間房係而家可以做雜物房或者係老人房都 OK。咁因為佢係加出嚟㗎，原裝冇嘅。咁啊，後期呢度真係需要再加裝一個扶手啦。呢個護欄佢而家係冇嘅，咁你後期加裝都平啊，幾百蚊搞掂晒。咁呢間下房都係，因為別墅咧全部對住我哋園林呢邊嘅綠化，對住中心庭院，採光同埋我哋通風效果都有一流啊 ，OK 嘅整個空間。而我呢間房咧，佢都利用咗下邊加建嘅嗰個空間位置嘅。咁呢啲咁啊大飄窗啊，都係望翻自己一個園林。咁呢邊原裝係洗手間，而家都係改咗一個露台位置啊，做咗風窗處理。咁呢啲單位點解推薦咧？而家呢個平100零萬，170左右啊，直接拎翻入住就唔需要後期再搞，因為呢個裝修大概裝咗2到3年咁樣個使用空間啦。咁睇翻我哋3樓主人套房呢邊咧，都舒服㗎。呢啲單位就唔好話後期執嗰啲就嗰啲又貴又唔實用啦。咁呢個單位咧睇得出嚟，全部搭晒棚㗎啦，即係3樓都做咗玻璃棚啊！呢個咁嘅露台位置原先係開揚嘅，咁而家做咗去風窗處理啊。整體咁你玻璃棚真係呢度都幾皮嘢啦啊！咁而家單價總價都係170左右咧，可以上車。3樓大套間呢邊都係冇暗房冇暗衛，成個有天有地，房間面積114個平方，然後總價170 total 搞掂。有興趣你哋現場